今日同阿嫲去咗深水埗幫佢揀張電話卡，等佢翻上大陸用嘅。之後佢話帶我去食啲好嘢，仲唔止一間，足食咗2間添啊！第一間就係呢間叫做萬家村上海拉麵小籠包京川滬菜啊！咁佢話呢間嘢好好嘅喎，1點半開始咧就有下午茶啦，仲要食到6點添啊！咁入邊嘅裝修咧都係光猛整潔嘅，不過衰在嗰啲位咧就窄咗啲。一坐低，我哋即刻嗌咗2個下午茶，其中一個下午茶咧就係呢個上海炒年糕，佢仲跟一個小食同一杯嘢飲添㗎。咁佢真係做到呢個咩龍油赤醬喎，咁啲配料咧都好足嘅，有豬肉絲啦、紹菜啦，同埋呢個草菇嘅。咁佢嗰個菜咧真係 OK 喎，唔錯喎，入晒啲味喎。而佢個年糕咧亦都係彈牙嘅，咁咬落去咧都係煮到好透好熟嘅，唔會話好難咬。咁個醬汁咧亦都做得好好，咁啊真係濃味之餘咧，佢又唔會話搞到個碟底咧好多汁水咁，呢個真係唔錯喎。阿嫲真係好介紹啊！咁佢嗰個下午茶套餐咧就真係好多選擇嘅，主要咧就分2類。咁第一類咧就係啲上海麵啊、上海年糕咁樣，仲要包小食一款同埋飲品一杯嘅。咁主要係有啲咩呢？嗱，有上海豬扒粗炒啦，咁啊又有回鍋肉粗炒、上海炒年糕，又有雪菜肉絲炒年糕。咁至於麵方面呢，佢仲有2種麵俾你揀，一種呢就係上海麵啦，幼麵嘅。一隻咧就係淮山麵，咁有啲咩麵呢？就係招牌嘅豬扒麵啦，招牌嘅牛腩麵啦。咁最貴嗰個咧都係57蚊啫，花雕醉雞麵。而最平嗰個咧就係43蚊嘅鮮肉韭菜餃麵。咁頭先都提到啦，佢仲跟小食一款噶嘛。小食咧總共有4款選擇嘅。第一款咧就係手拍嘅小青瓜。第二款咧就係四喜烤麩，第三款咧就係呢個陳醋滷水意，而第四款咧就係奶黃包。咁飲品方面咧就有可樂雪碧七喜忌廉，或者道地嘅綠茶烏龍茶，或者佢嘅豆漿。咁頭先講到佢嗰個小食啦，就係45蚊跟一杯嘢飲添嘅。有啲咩咧就係招牌嘅小籠包、上海嘅生煎包，同埋咧生煎鍋貼，每樣咧係有5隻嘅。咁第二個下午茶嘅主食都嚟埋啦，就係呢個招牌嘅牛腩麵。咁我哋就揀咗拉麵啦，其實即係上海嘅幼麵。咁佢個碗啊，真係幾大隻，亦都幾靚㗎。咁啲牛腩咧都係碎濕濕啦，我就覺得係咁啊，都好腍嘅，仲有啲牛筋添。咁至於佢嗰個上海麵咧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煮得即係過咗籠咯，比較腍。湯底咧都係啲味精水咯。不過你話50零蚊就梗係抵食啦。嗱，咁小食咧，我哋就嗌咗呢個奶黃包。個包啊真係唔錯喎，軟腍腍咁樣。不過咧，佢就唔係流心奶黃嚟嘅，咁都 OK 啦，可以啦，夠晒飽肚啊！正所謂係。之後落單嗰個姐姐咧，無啦啦攞咗2粒雲吞嚟喎。咁啊同佢講，喂，唔係我哋嘅喎。佢就話，喂，唔緊要啦，你咪試下咯。咁啊是但啦，咁咪試下咯，係咪先？冇乜所謂啦，就唔使錢。咁佢個皮咧都幾薄嘅，咁入邊咧都係肉為主啦，因為佢係鮮肉雲吞啊，咁都 OK 嘅，都有啲汁水嘅，咁食落去咧都係舒服啦。最緊要係唔使錢啊嘛，有乜所謂啊，係嘛？至於跟餐飲品方面咧，我哋就嗌咗一杯可樂同埋一杯豆漿。咁可樂啊唔使講啦，豆漿咧都有少少豆味嘅，咁啊正常一杯豆漿冇咩特別。咁除咗頭先嗰啲下午茶咧，佢仲有呢個午市優惠套餐，就係小菜一碟啦，跟白飯或者菜飯，再加一杯嘢飲。
咁如果你話我唔想食飯喎，咁你亦都可以加15蚊轉呢個擔擔麵，亦都可以加15蚊呢，就係加呢個酸辣湯嘅。咁至於佢呢個小菜呢，亦都好多花款嘅喎，又有啲水煮牛肉啊，又有咕嚕肉、魚香茄子、回鍋肉、京川爆牛肉啊、韭黃炒鱔糊嗰啲都有嘅。最平呢就係62蚊起，最貴嗰啲呢就係炒鱔糊噶啦，110蚊。咁呢一餐呢，一共係食咗51蚊加55蚊，係冇加一嘅，就係106蚊埋單。咁之後我哋繼續喺深水埗咁行下，睇下啲咩筍嘢好嘢咁樣啦。行到咁上下，阿嫲就話去第二間啊，就係呢一間元芳餃子粥麵。最主要咧都係食佢個餃子，阿嫲話咁有外賣添，外賣就32蚊就一打12隻。咁你睇下佢嗰個 menu 啊，就好多嘢食噶。嗱，啲雲吞啦，有粥啦，有腸粉啦。咁佢後邊嗰版咧都有啲蒸飯嘅，同埋生滾粥啊，或者炸魚皮啊、豉油皇炒麵咁樣嘅。最終咧，我哋就嗌咗佢嗰個上海雲吞餃子，咁淨食嘅啫，淨食有8粒。如果你跟麵咧，就得5粒嘅啫。咁跟麵或者跟河粉啦。睇下佢嗰個環境啦，都幾乾淨喎，同埋冷氣咧都夠涼啊，所以你食啲熱嘢咧都 OK 嘅。後邊仲有2個姐姐好勤力咁樣，係咁包嗰啲餃子啊！我相信佢一日咧都賣唔少嘅。咁睇翻佢啲台凳凳啦，都係古色古香嘅喎。咁如果攞去賣咧，都應該幾值錢下嘅。咁呢個上海雲吞咧就嚟咗啦。佢仲話佢呢個湯咧係魚湯嚟添嘅喎。咁你可以飲晒佢嘅。咁個上海雲吞餃子咧個 size 咧就比我僆仔食嗰陣時食咧就細粒啲嘅，不過都成個即係湯羹咁大噶啦。咁咬落去，佢菜同埋肉嘅份量嘅比例咧，應該係差唔多嘅，或者菜多少少啦。咁如果食呢啲上海雲吞咧，我都覺得係菜多啲咧就好食啲嘅。咁佢個皮咧又唔係話好薄嗰啲嘅，即係正式咧，我覺得係啦嚇。即係我細個嗰陣時都係食嗰啲呢啲大嘅，不過咧嗰個餃子就大粒啲。咁佢個皮咧都係煙煙韌韌嘅，唔會話太薄，亦都唔會太厚，即係唔會好容易散嗰啲嚟嘅。咁你睇下企檔嗰度咧，都係得一個姐姐咁樣搞掂晒噶咯喎。咁好快手啊！嗱，一次過咧佢都唔係整好多碗嘅啫喎。你見到佢都差唔多係逐碗咁樣整嘅啫。咁埋單就食咗35蚊啦。咁呢啲咧都係阿嫲嘅推介嚟嘅。咁今集我哋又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網友，唔該真係幫忙，大力咁幫我哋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俾你哋啲親戚朋友。咁我哋下次再講過，拜拜。